係啦，咁啊，因為功夫足球啦，係嘛，大家都知道啦，功夫女足，咁啊，而家全大陸最 hit 嘅電影，咁啊，將會成為咗即係暑假嘅 No.1，咁有套電影嘅動畫咧就叫做八仙嘅，咁其實都出多少古惑，咁啊到而家有8億，咁啊距離好遠，好難追，因為實際上係八仙上先嘅。即係八仙都差唔多落畫啦，咁嚟緊咧就會唔會紅霸咧？就係因為咧就呢幾日咧就蜘蛛俠上，咁啊全世界都已經準備落畫㗎喺大陸，因為睇咗啊你睇咗啊，咪所以話叫你哋其實原本叫你哋快啲有人睇，可以一齊做個節目。星期日啦，不過要星期日啦，係啊，不過越嚟越多人睇咗啦，已經網上面好多評論蜘蛛俠呢個電影嘅劇透嘅評論啦。有劇透有冇劇透啦，不過已經越嚟越多。咩話？越嚟越多評論呢套戲嘅片喺 YouTube 度上，有多唔同嘅人都有做。冇所謂啊，係咪各有各講嘅啫？呢套戲早做有引流啊嘛。唉，我哋都即係都係講嗰啲㗎啦，即係你睇喂，因為點解咧？其實如果你真係中意睇蜘蛛俠嘅咧，咁你自己咧，你就會四周圍揾嚟睇嘅，即係你想知道，如果即係大家都對應下咁解嘅啫，即係我又唔覺得影評好重要，因為我自己唔係好睇影評，好睇過上一集咯，唔劇透嚟講，個故事比較完整嘅今次。係啦，咁啊講到啦，因為蜘蛛俠咧就將會喺大陸上，即係呢兩日上，咁咧就已經啲人咧就已經咧即係話整個大陸嘅市場咧就冇咩大片㗎啦，即係到今日為止咧就係蜘蛛俠嘅天下，咁咧就功夫女足啦，咁啊預計佢會降溫啦，降溫到25-26億到收工啦，本身話過30億嘅都唔得，咁但係25-26億。我覺得周星馳係笑到唔收得聲啦，因為咧賺咗即係賺翻晒抵押啊天比高嗰啲錢。咁當然啦，當你紅嘅時候就即係有啲人就唔撚抵得你，有啲人咧就要踩鳩你，即係咩憎人富貴厭人貧咧。其實中國人嘅嘢係咁。咁呢度咧有2個人，一個叫李修賢，咁啊李修賢大把錢啦，梗係啦，喂大佬係咪先？淨係賣阿星爺都收晒啦，係咪先？即係傳聞咧就佢做住過億豪宅喺西貢嘅，咁我就唔覺得西貢樓會有1億嘅，射都冇，係咪啊？你唔好同我講咩獨立屋，出邊有泳池啦，泳池都未有啊，唔會過1億嘅咁。不過咧多數啦，呢個唔係李修賢認屎認屁嘅，係出邊啲人講嘅啫，話佢3層高獨立屋，即係村屋一間。跟住咧就出邊有個花園，有個平台。500尺咁標準配置啦，你喺嗰度買，其實有冇3-4千萬我都存疑㗎，因為你而家西貢啲樓仲要睇下你邊度，係啦，仲要睇下你邊度，所以咧就唔係咁樣講嘅。咁當然啦，娛樂圈嘅嘢就有作大就冇作壞嘅。咁點解今日講咧？因為咧就係阿李修賢出嚟啦，咁啊講嗱，佢唔係講戲嘅。佢咧就評論嘅，只不過就係周星馳嘅為人啫。咁實際上咧已經係講咗幾年啦，即係大家都知啦，講咗唔係幾年，講咗幾十年。今日見到人哋即係叫做有翻咁上下，咁你又出嚟講，咁我就覺得係咪真係需要講咧？咁樣。咁李修賢係咁樣講嘅，佢話你周星馳事業再成功，賺到幾多錢都係嘥鳩氣嘅，更加嘲笑啊星爺無兒無女冇家庭，孤身一人咁多年，佢仲話周星馳常年戴口罩，行事低調，係鬼鬼祟祟唔敢見人，生怕出門俾人打。跟住佢踩完星爺咁啊，踩星爺梗有對比啦，梗係講自己掂啦，係嘛？李修賢不忘高調咁話自己大撚把錢，即係大連百貨，自稱賺到嘅錢就買遊艇、開私人飛機，係咪啊？中意做乜就做乜。
暗示自己啊已經係超越咗周星馳，係咪啊？更加講到明自己啊情場豐富啦，即係大把女。即係呢個就係李修賢講嘅。咁當然啦，李修賢係咪第一個發掘周星馳嘅咧？係嘅，係咪？但係6萬蚊一套。霹靂先鋒啊嘛，冇記錯。係啦，跟住風雨同路第2套，第3套你都冇啦，因為點解？6萬蚊。第二，你唔識用啊周星馳，阿陳大雲講得最好，你唔撚識用，唔係你都唔識用周星馳，係咪啊？你都唔覺得佢做？佢想當日佢講一句説話咧，好難聽噶。佢話：你唔好好似隻狗咁啦，咁用力做戲做乜嘢啫？係咪啊？你識唔識做戲？即係話周星馳啊！想當日佢自己講啊，屌你鬧啊周星馳啊！喂，你咁樣做戲嘅你係咪識唔識做戲噶？唔好撚你，霹靂先鋒爆撚咗出嚟，跟住之後，周星馳都唔撚再同佢拍嘅嘢啦。你再揾佢，你再揾佢，我知啊。第2套就風雨同路，你再揾佢已經唔係嗰樣嘢，佢仲要教佢點樣去做。喂，你咁樣你咪唔係嗰樣嘢咯，係咪啊？喂，你咁用力嘅，你做乜鳩嘢啊？即係話佢，佢話喂呢啲咪即係好話唔好聽，呢啲咪喜劇咯，係咪啊？佢唔知，即係捉到鹿都唔識脫角啊！咁啊，周星馳俾我講埋個，俾我講埋個背景先，俾我講埋個背景先。嗱，唔想答聲，因為我都知道嘅。一講呢啲敏感話題咧，就大家想講。我講俾你聽，周星馳同佢拍完第2部嘅《風雨同路》，周星馳就唔合作，跟住佢就將周星馳賣鳩撚咗俾永成。事實上，佢最揾錢嗰套戲就係《賭聖》，6萬蚊，仲要硬抄賭神嘅，做賭神嘅延續，即係話周星馳同你揾過錢，咁當然啦，你可以話佢係佢伯樂。而更重要嘅係乜嘢？周星馳帶起咗永盛同埋中國星，因為當日嘅永盛都係啱啱開始咋。當日嘅向華勝同埋向華強領兄弟其實唔係電影大亨，佢哋只不過籌集到1000零萬，仲有老細喺度泵水拍電影，全靠就係佢賣咗周星馳俾永盛，結果永盛6萬蚊簽翻嚟，步步都賺錢，但係人哋用黃晶識用佢，你賺唔到錢都賺嘅，因為霹靂先鋒咧，我記得係大概收400幾萬。係啊，好高噶啦，6萬蚊喎，周星馳喎，400幾萬喎。1980幾年喎，嗰陣時400幾萬好多錢噶啦，唔係少錢噶。咁你講到自己如何，我哋又話哎呀，你幾有錢都好，冇朋友係咪啊？跟住咧就話孤家寡人，孤家寡人係一個選擇嚟啫，李修賢，即係佢中意獨身咪獨身咯，唔通周星馳今日話俾你聽我要女冇女咩？屌你老味排撚到落去，由北京排撚到嚟香港，跟住出到尖沙咀跌落海都有啦，係咪啊？第二你話佢冇朋友，可能比較少啲，但係你睇下你拍嘅電影有冇好似功夫女足咁？啲人唔係過去所有人唔收片酬都出嚟拍，包括少林足球當日最紅嘅趙薇25歲，星爺我話你揾唔收片酬都嚟，係啊，當然有收嘅好少，係啦。咩張柏芝啊嗰啲係咪啊？莫文蔚啊係咪啊？即係嗰陣時幫手拍嘅，即係未反面嘅李力持啊，即係好多人啊。仲有一樣嘢就係而家即係講翻大家同年紀啊，而家佢差唔多成60歲啦，係咪？喂，佢60歲，你60歲，大家喺同一個年齡層嗰度。嗰個名利啊，同埋嗰個成就啊，喂，佢已經拋離你好多噶啦。其實周星馳，即係佢喺演藝界或者喺一個喜劇咁啦，即係咁講啊，
佢拋離你唔知幾多條街啦，大佬。而佢個電影係而家到今時今日啊，屌你佢講啊，係大把人願意唔撚收錢都去拍㗎。你李修賢得唔得？你少個崩都唔得啦。其實要講人哋冇需要去人身攻擊啊！黐線，你話人哋咩孤家寡人，話人哋咩冇女冇朋友咁，屌佢邊晚同過邊條女，使唔使 send 翻個 WhatsApp message 話俾你知啊？都黐線嘅，即係咁。周星馳就算係小朋友，最緊要係有啲好朋友喺身邊咪算咯。有時年紀都大啦，咁即係周星馳個性格可能係比較難識到啲知心嘅朋友或者即係會交心嘅朋友，不過都有好多人支持佢啊！你睇今次功夫女足，即係有幾個明星都話幫佢買飛買幾場嘅，張柏芝佢哋咁，即係如果唔係真係朋友啊，唔會咁做咯。即係人哋都有咁做嘅，即係其實都係幫阿周星馳同埋同佢係朋友先會啫。咁即係如果你而家隔咗咁多年，喺阿周星馳呢一啲嘅成功底下，走出嚟講啲咁嘅嘢，我哋啲人睇落，只係覺得你好妒忌佢咯。即係首先你唔識用佢，然後而家周星馳成功，你又好妒忌佢。咁你巴閉，你有私人飛機，即係你講到你咁犀利。你同阿迪卡比奧係同級噶啦，咁冇啦，咁即係你咪自己講你自己幾好，或者講翻你自己啲嘢。而家你呢一個位出嚟去阿周星馳，其實真係好無謂咯。即係啲人唔會諗下周星馳係幾衰，係諗你個人有幾低裝，諗你個人係個品格幾衰啊。同埋李修賢唔講周星馳係冇人睇啊！你睇佢講邊個有人睇啊？冇幾多㗎咋，佢個死人嘢，仲有下面阿路人甲話佢唔中意拍喜劇，佢點會唔中意啊？佢咪拍咗張家輝咯，係啊，乜撚嘢化骨龍、千年蟲啊？佢就係想揾即係周星馳，即係想吞一。即係叫做咩啊？分一杯羹啊嘛，其實係，但係冇人睬佢啊嘛。佢都話佢遲咗咯。即係最好嘅時候就係佢簽咗周星馳，而當見到永盛係咪啊？中國星一路爆上嚟嘅時候，屌你佢嬲撚到撲街啦，周圍唱鳩周星馳啦嗰段時間。嗱，俾我講少少，俾我講少少，好啊，俾我講少少個背景啊。周星馳咧。佢喺李修賢嗰度唔得，咁李修賢啲戲得唔得咧？咁佢當然啦，邵氏嗰陣時係做武打巨星嘅，幫邵氏揾到好多錢。咁但係同周星馳冇得比。第二，佢亦都攞咗即係話皇家範啊呢啲咧，佢係攞咗獎嘅，佢自己嘅演技啦，佢即係話金像獎佢攞咗，跟住咧喺金馬獎都攞到嘅。咁周星馳弱啲，冇咁多獎攞，但係佢嘅成就。係由80年代開始，90年代、2000年、2021年到今日26年，足足橫跨咗40年。周星馳得2部電影係嗨嘢嘅啫，全部部都賺大錢，個老細爭最好啦。講人脈啦，你李修賢老嗰套到成灰安死嗰日都話：哎呀，全靠李修賢帶我出身一個，係咪啊？好感激你啦一個。咁但係你睇下周星馳今日啱啱好啦嗱，張柏芝包咗18場，跟住我哋一陣間講個人物啊，李浩啊，李浩睇咩啊？睇佢係29場，即係佢包咗29場請人睇。未計劉嘉玲各樣嘢，仲有佢帶出身嘅爆紅嘅陳國坤，講乜嘢啊？冇周星馳冇我今日嘅陳國坤。你睇到嘅谷德超，佢會係啊，谷德超講嘅，佢話周星馳當日好難睇啲面口，頂唔住各樣嘢，到最後尾佢證明咗佢啱。佢更加訪問阿梁朝偉。話喂，你同阿梁朝偉，你同周星馳咧咁老友，因為佢兩個一齊考訓練班，由細玩到大咁樣。佢話
好簡單啊！喂，你哋仲有冇機會合作㗎？你覺得阿星仔好唔好笑啊？演技好唔好？跟住阿梁朝偉咁樣答，星仔梗係好笑啦！我同佢考訓練班嘅時候，佢好嬌好笑噶，即係大家要見完之後咧，跟住咧要做翻一段戲嘅，即係大家要做翻一段戲嘅。咁我做完啦，跟住佢喺隔離室，佢係做完啦，佢出嚟答住我嗱，朝偉。你就唔撚掂噶啦，嗱我就掂啦，我考到你出年再嚟啦。屌你，阿梁朝偉話你知呢個咪係個故事咯。你見到劉嘉玲都係噶，劉嘉玲你揾我，阿周星馳你話佢冇朋友咩？佢見到劉嘉玲係咪攬住阿劉嘉玲？遠遠就嗌嘉玲姐噶。阿嘉玲話我識咗佢38年。係啊，細細個識佢噶啦，大佬。佢同梁朝偉係好朋友嚟嘅。雖然少見面，我哋關係好好嘅，我哋會走晒出嚟。你見到張柏芝、莫文蔚當日嘅少林足球唔收錢都出嚟拍，係啊，客串啊嘛，嗰啲叫做花叫做咩啊？彩蛋啊嘛，係啊，係咪全部幫過嘅？最記得嘅有一個叫做乜嘢？有個大陸嘅。好出名嘅演員，唔係嘅司儀咧，叫做咩鮑貝玲啊，係咪貝玲就啱嘅？前面個字我唔知道，係好紅。當日講《西遊記》，周星馳唔喺度，阿陸以靈童，大家應該都知道啦，即係有一個人專扮傳統《西遊記》嗰個男人係咪？咁咧佢叫做。陸小靈童係咪？陸小靈童，佢話佢做模仿咗馬騮幾年先至拍呢個，話佢最似嘅。跟住佢喺個講台上高講個周星馳嗰啲邊係西遊啊？佢邊度識做孫悟空啊？白貝玲係咁樣講嘅。佢話周星馳嗰套戲咧叫做《大話西遊》，即係唔係西遊。你明唔明啊？佢講緊嘅係西遊以外嘅故事啫。其實我睇咗好多次，好感動。佢話我一世人，如果俾我再見周星馳嘅話，我要多謝佢。冇周星馳冇我。咁好多人下低問喎，點解嘅？點解冇周星馳就冇你嘅？跟住佢講咗，我大學嘅時候咧，我冇錢，我好中意睇周星馳。咁我點樣揾錢咧？佢話周星馳所有嘅戲嘅對白，我全部識背。咁當日好多時候有啲人揾我做一啲表演啊，我上去就係做周星馳嗰啲段落好笑嘅對白去揾錢嘅。冇人夠我有周星馳咁熟，全靠有周星馳嘅電影。周星馳佢令我能夠有錢讀得完個大學啊！人哋係咁樣講啊！喂，大佬，你周星馳你算破聰咩？最老撚土嘅，今日真係要屌佢！喂，你又話人哋戴口罩就鬼鬼祟祟，係咪啊？跟住話喂驚出門啊，爭人錢啊，係咪驚俾人打啊？喂，大佬，人哋夠姜去到加拿大政府話俾你聽，華盛佢哋新議案好勁。唔係啊，即係。周星馳唔戴口罩係會暴動噶，即係唔係講笑啊！即係好似古天樂唔戴口罩落旺角咁，行唔撚到噶，行唔完條街噶。周星馳點解要踩單車啫？快柒過你哋啊嘛，係咪啊？佢唯一可以做嘅嘢就係要快柒過你哋，唔可以俾你哋見到。喂，你見到周星馳喺條街度啊？你老乜嗰條街？自然封 Q 咗啦！你有冇睇容祖兒講嗰啲説話？佢點解我唔俾，即係我唔喺條街度同人哋簽名啊？就係因為會阻住條街啊嘛！而最大問題係咩啊？我同你影完之後咧，就有無數咁多人會圍鳩住呢度啊嘛！而阻住啲有需要嘅人啊嘛，係咪啊？呢個好重要啊！喂，你試下你收完你落街，睇下邊柒過你啊！你老乜咪戇鳩你去劫條護老院，屌你老味係咪啊？周星馳喎，大佬落街喎，唔撚俾人圍鳩你啊？係咪啊？起碼圍你幾條街啦，大佬啊！
哦係啊，如果有人大聲嗌，尤其是哇周星馳啊，咁啲人就擁埋佢噶啦嘛。即係嗰時容祖兒都有講過，話疫情最好就係戴口罩，搞到佢可以去到啲咧原本唔係好去到嘅地方。係啊，喂你諗下張家輝都話啦，屌你，喂我落街，哎呀我冇諗過有咁多人㗎，要知道咁多人我唔落街啊，係咪啊？喂尤其是佢同佢老婆去咩啊？去九記食牛腩河係咪啊？牛腩麵啊嘛。佢話：哎呀，又搞到人啊！即係佢費事搞到人啊嘛，就係話。佢意思話個老細係嘛？即係九記啊老細，一聽到話張家輝兩公婆去，即刻揸架車出嚟走埋去，然後就少佢哋係嘛？係唔係？即係佢哋兩公婆又好啦，即係唔係好似張智霖同埋阿邊個啊嘛？阿靚咁啊嘛！屌，冇人會走埋去，費撚時理佢啊！喂，你嗰啲人係隨時係會有惹咗一大班人埋去噶嘛？其實尤其是關詠荷啊，係好到今時今日都係好多人。你唔使噶，你將如果啲後生啲30零40歲中意玩嗰啲啊，一見到張家輝啊，佢即時攞隻手揞住隻招咁震下，佢話俾碌蕉你有。係。即時我都係驚阿張家輝話好，咁然後大家就唔知點落台噶啦。係啊。好啊。你而家你周星馳，你仲有一個叫做咩啊？有共鳴啊嘛！你老母李修賢有咩電影係膾炙人口係經典至一㗎？即係起碼而家我哋呢一代人啊，都唔夠記得你拍過啲乜柒嘢啦。周星馳咁多套電影，基本上係套套都有人記得嘅。你咩無敵幸運星咁撚戇鳩嘅戲都記得佢講乜鳩喎，大佬係咪啊？即係你冇辦法噶喎，你係冇辦法取代得到佢，而你嗰種酸溜溜嗰種葡萄味，喂係人即係喺你嘅說話裏面字裏行間就已經滲透咗出嚟啦，即係係咪啊？有兩個佢有幾個敵人嘅喺呢個圈裏邊，第一就阿洪金寶，因為洪金寶咧因為功夫問題啦，即係你又唔夠錢拍。係咪又趕時間？你替換咗佢，咁你又覺得人哋明白佢？我唔係幫周星馳，我大家都知我係洪金寶 fans 嚟。我係洪金寶 fans 嚟。咁交惡，但係人哋最多咪以後都唔撚拍啦。除咗之後冇講多周星馳咩㗎？冇得。洪金寶個人好啫，本身好少咁樣，即係阿洪金寶講咗句嘅，佢話佢係老細咁咪算咯，咪佢唔用我冇計㗎啦。一句半句咯，佢唔會喺度即係開個節目，20年後都開個節目繼續鬧周星馳噶嘛。洪金寶都唔係啲咁嘅人。仲有一樣嘢啊，周星馳最撚撲街嘅地方喺邊度啊？佢唔撚解釋㗎。係啊，我難道我俾哥倫比亞公司追撚到撲街嘅時候，走嚟同你阿洪爺講，喂，你快啲啊！你唔拍我就冚家產㗎啦！呢鑊係咪啊？佢唔冇講喎，佢冇將嗰啲壓力轉嫁俾啲其他嘅拍檔，我從來都冇喎，係咪啊？喂，我拍唔掂喎，我蝕喎，我會撲街喎，佢冇講呢啲嘢㗎。喂，佢同阿洪金寶講一句其實夠啦，即係佢冇講到啫。即係喂，大哥，我等唔到你啊，因為即係個約嘅問題，我真係要賠好多錢，對唔住，係一定要換嘅。咁如果你講過呢句，我諗洪金寶條氣都好順嘅，即係唔會再提呢件事嘅，從來都。我哋講另外兩個敵人啦，一個叫做王晶啦。王晶開晒口講，王晶其實咁多個導演拍周星馳最多，你嘅賭俠啦，係咪啊？跟住蘇乞兒啦，係咪啊？九品芝麻官啦，係多到不得了。到最後尾天王之王交惡嘅就係周星馳啊，即係話佢揾咗佢愛嚟捧阿張家輝，喺乜嘢啊？喺阿王晶口裏邊。就係佢同阿張家輝，大家根本上冇交流。周星馳自己做自己，係咪啊？佢唔同對手交流，佢話令到阿張家輝好難做。我想講咧，演員同演員之間冇可能冇交流。我覺得阿王晶講嘅係劇本上，阿周星馳係冇加料。過往嘅周星馳係不。即係你俾即係收幾廿萬都好啦，佢係嗰份劇本係改到撲街噶，
而家嗰啲劇本咧，佢係俾個完整嘅劇本周星馳，咁你叫我做乜我咪做乜咯。而作為阿王晶對佢嘅期望就覺得哇屌，點解會咁即係咁少嘢嘅？應該有好每一樣嘢都應該會切。阿周星馳應該會扭啲嘢落去嘅喎，係啦，係啦，再改好佢。佢而家只係做翻個演員嘅角色啫，咁佢就唔鋸佢。係啊，你諗下啦，喂，你諗下《千王之王》嗰啲橋係幾撚垃圾啊！喂，如果唔係周星馳喺度，我真唔撚睇啊！嗰套嘢係咪啊？乜撚嘢雪條係屎喎！屌你老咩料啊，大佬！唔係咩啊？咩肥螳螂嗰度都差啦。係啊，林熙蕾都差㗎，咁靚女都嘥咗，係咪先？咁呢度仲有嘅就係佢，但係佢話我永不錄用，我唔會再同阿周星馳有合作嘅，因為咧佢覺得阿周星馳玩佢。但係人哋講完呢句説話之後，跟住王晶話：如果你俾我揀，喺佢個字典裏邊最偉大嘅五個，即係演員，周星馳排名 No.1。佢話冇人取代到，即係人哋我同你唔啱，但係我會承認你嘅地位，你就係我嘅 No.1，冇第二個㗎啦，你一定係，我唔同你合作到，你唔能夠取代。即係你見到阿杜琪峰話：屌你老味，邊個做得最好啊？周星馳咯，係嘛？直頭公開講啊，鄭裕玲仲吉啊，阿杜琪峰係咪㗎？話係啊，梗係周星馳做得最好啦。你睇到人哋嘅口碑嗱，唔好講人格嘅人格，佢冇做過任何對人哋唔住嘅嘢嘅，冷漠啲啫。喂，屌你老味，唔使見到你攬晒膊頭㗎，喂跪喺度，哎呀師傅，即係冇需要咁好啦。兩個嗱，王晶我同你交惡，但係佢都話承認你歷史上香港有歷史以來最勁嘅喜劇演員，或者係演員，唔係分喜劇係最勁。咁你見到洪金寶啦，咁另外向生向太，佢哋嘅恩怨係乜嘢咧？就係你走嚟攞晒我屋企啲紅酒，你同我攞咗200萬，係咪啊？結果我揾你拍戲，你擺架子，到最後尾好似唔想拍，但係你唔好忘記你6萬蚊簽佢啊嘛。係啊，其實嗰啲即係我哋覺得。即係我哋旁邊可覺得屌有賺啦你，佢入嗰支嘢幾多錢啫？我當你攞撚咗你1000萬啦，好未？佢幫你揾咗幾多億啊，大佬！即係唔好玩呢，唔好講呢啲啊。好啦，另一樣嘢咧，你一樣嘢我想講就係補充翻，王晶講話佢係最偉大，另一個叫黃百鳴都係咁講。黃百鳴都話啦，喂，今時今日如果有得簽嘅。如果簽宇宙最強同埋阿周星馳，我都係簽周星馳，即係唔係話咩啊？拍喜劇只有佢一個人願意，或者係點樣啊？將佢個劇本扭到咧完美咁出嚟啊！即係你第二啲係唔會咁樣做啊，同埋冇本事咁樣做啊。係，就阿甄子丹都根本唔係一個喜劇演員嚟嘅，夾硬去做某啲喜劇啫，或者輕鬆啲嘅劇啫。唔關喜劇事，周星馳佢哋所講嘅最偉大嘅演員，喺王晶都係最偉大嘅演員，包括係杜琪峰口中，喂杜琪峰喎，佢承認你係最偉大嘅演員喎，唔關喜劇事，佢覺得你做乜嘢戲得，不過你做喜劇係你最賣錢嗰部啫。杜琪峰講啊話。我就唔知咩叫商業電影，我遇到周星馳就知咩叫商業電影啦。你睇住佢做嘅所有嘢，好似好有計算，又好似好冇計算咁。總之就好快就拍完一套嘢，然後上咗就收幾千萬啦。嗱呢啲就商業電影啦，係咪啊？即係你喂阿杜琪峰話哇屌，我都中意拍佢啊，因為我乜都唔使做噶。我個鏡頭追住佢就係噶啦，出嚟就幾千萬噶啦，有邊個老細唔中意啊？喂，唔係而家幾千萬喎。嗱，我哋講向生啦，佢話後尾咧，哎呀，佢都知道錢少嘅，我哋會封利是俾佢，封利是唔多100萬200萬咧。但係你唔好忘記喎，喺你嗰度拍咗8套啊，最少嗰套2000幾萬，
稍為多嘅係去到4000幾萬。我想問你啦，拉勻3000萬都冇，8到324兩億四，淨係香港未計賣埠，未計而家仲收緊版稅喎。係啊，你仲賣緊大陸嘅喎，華人社會喎，即係你長揾長有喎。而你唔好忘記喎，阿向太對周星馳係唔公平喎。我頭先再講一次，個古仔好簡單，向華勝佢做永盛，開始得千零萬，咁因為買咗阿周星馳翻嚟。跟住周星馳部片都收得，佢直接將嘉禾同新藝城收撚咗皮啊！係因為我揸住周星馳，我令到嘉禾收咗皮，係咪？同周星馳打，你部都輸，包括你成龍，從來都輸。周潤發乜嘢都唔係。黃百鳴都咁樣接 Q 埋啊嘛，大佬。新藝城，新藝城當日845年嘅時候啊，未有英雄本色嘅時候啊，新藝城已經散咗噶啦，即係所謂嘅7人小組已經分道揚鑣噶啦。石堅啊掛住炒股票，咁咧就麥嘉就做發行，諗住揾更加大嘅錢，係得黃百鳴仲喺度拍電影噶咋。當日徐克自己跳咗出嚟，即係喺金公主旗下掛新藝城個朵電影工作室，咁。張艾嘉、施南生跟咗佢啦，曾志偉一早散咗水㗎啦。實際上所謂嘅7人小組做唔到3年啊，但係勉強仲維持住，即係話我哋仲維持住，因為有套英雄本色。結果英雄本色之後無以為繼，跟住你有周潤發，你有邊撚個都唔撚得。永盛係直頭將即係催化劑，令到新藝城執笠㗎，即係完晒停運作。令到嘉禾冇辦法，除咗成龍嘅戲全部瓜晒，仲有一個叫做洪金寶啊。永盛當日係一間細公司，但係佢連洪金寶都照低埋。你留意下，當周星馳出嚟就雙周一成，其實係去到89年啫，90年代連周潤發同埋成龍都冇咗啦。係啊，好似阿黃百鳴嗰陣時拍《家有喜事》，一冇周星馳，一落千丈啊！你睇到嗰啲乜鬼嘢？即係其實八星報喜嗰啲都 OK 嘅，但係一有周星馳嘅《家有喜事》，好似係兩套啊嘛，跟住之後就冇啦，就一落千丈。之後佢又揾阿張智霖啊、古天樂啊，即係總之就揾任好多人去代替啲阿周星馳都係敗筆噶，又因為人哋就係要寫翻自己個性格落去啊嘛，即係你見到周星馳喺呢個家有喜事咧，佢就係我就係演一個我自己嘅角色，而嗰個角色係佢先能夠做得到嘅啫，第二個係做唔到嘅，即係個個都係無賴嚟噶，即係你見到喺家有喜事裏邊。咁我問啦。當日你向華強、向華勝兩兄弟，包括向太在內，你哋老一脱人，你同人哋講仁義，但係喂，我真係值咁多錢，我真係同你揾咗咁多錢，咁你係咪應該同我傾下，俾翻多啲我呢？喂，你嘅永盛嘅興起就係因為有周星馳，你永盛嘅沒落係因為周星馳走啦。係啊，仲有一個周星馳講過一句説話呢。嗰時我覺得匪夷所思嘅，就係講咩啊？佢話你哋唔好以為我揾好多啊！劉以達啊、羅家英啊揾錢多過我啊，甚至同我拍得最少嗰個叫做咩啊？張達明啊都揾得多過我啊！咁即係咁講啊！你唔好以為佢哋揾得少啊！嗰時我覺得喂匪夷所思喎。當咩啊？當啲人爆出嚟，喂原來佢嘅片酬係好低嘅，大佬低到真係匪夷所思。而佢喺呢段時間佢冇咩喎，冇本撇喎，而佢真係做咗成績出嚟喎，係咪啊？喂，你俾6皮嘢，我咪做翻6皮嘢俾你咯，係咪？但唔係喎，佢係做咗6000萬嘅嘢俾你喎，大佬係咪啊？我話俾你聽啊，而唔係6000萬啊，係一套戲6億啊。因為你唔好忘記嗰陣時係片酬咋，跟住你嘅版權。
周星馳嘅電影淨係唐伯虎點秋香冚家產，佢 whoop 到爛晒啦！邊一個冇睇過10次8次㗎？係啊，一過年就睇㗎啦，唐伯虎點秋香係咪啊？係咪唔係香港啊？係大陸啊、馬來西亞有華人嘅地方啊，淨係呢套電影到今日你仲食緊版稅啊！嗯，啊 Netflix 都有上㗎，Netflix 嗰啲錢唔係周星馳㗎，佢6萬蚊咋。係啊，咁我話啦，佢偉大之處就係6萬蚊。係啊，佢就好勁啊！我覺得周星馳。所以你話佢咩買廣告啊，或者嗰陣時同阿黃一飛嘈，或者係同阿林小明嗌交，同佢哋交惡，喂，即係佢都係維護自己個人利益啫嘛，係咪啊？喂，難道我唔收錢咩？同埋真係唔掂啊嘛，嗰陣時佢係咪啊？佢天比高嗰笪地佢買咗翻嚟，喂，佢真係舐晒嘢喎！嗰段時間仲要孭套戲喎嘅製作喎。其實好簡單啦，少林足球，喂，出資方係阿龍小明，係啊，咁你唔夠錢拍，你冇，喂，屌你老味打晒人情牌，阿謝賢嗰啲，因為係周星馳，唔係因為少林足球，我免費我都出嚟拍，係啊，咁你點樣講人哋咧？我即係其實我覺得好問題，即係商業社會大家都明，創造咗咁大價值，我哋講下一個趙子羚啦，趙子羚好耐冇見80歲。佢係洪拳嘅一代宗師，黃飛鴻正宗。你可以話係啊，即係咧香港有2個黃飛鴻正宗嘅，一個叫劉家良，一個叫做趙子羚。劉家良嘅正宗係因為佢老豆跟林世榮、朱玉榮學嘅。跟住點解即係話趙子羚師傅即係嗰個鐵線拳咧，又係正宗咧？因為佢係乜嘢？佢係莫桂蘭、黃飛鴻第4個老婆喺香港灣仔開館嘅徒弟。咁就即係佢係洪拳正宗。咁我老三就跟佢學啦，最高嘅就鐵線拳。咁當日佢講嘅個功夫啊，佢揾我啱啱講啫嘛。個功夫佢揾我，咁咧做宣傳嘅時候，我上去咧，我諗住咧就耍到鐵線拳嘅。咁點知周星馳話：好啦好啦，唔好耍啦。點解啊？佢話應該耍鐵線拳嘅，因為鐵線拳喺當年已經成為咗中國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拳術嚟啊。跟住佢話：我想打完佢，咁跟住周星馳咧就喝住佢。咁啊，第一可能時間唔夠咧，咁其實就唔係嘅，因為佢練嘅時候咧，上高搭咗個台，阿周星馳係驚佢跌落嚟啊，係咪啊？到今日佢都仍然講緊，係周星馳揾佢，好尊重揾佢嘅，係半夜3更，佢喺美國，佢而家問美國啊，佢嘅門徒20萬，全世界嘅門徒趙子羚係20萬人啊，20萬人。佢都講啊，佢打電話俾我，哇！你點揾到我電話㗎？你各樣嘢點樣㗎？跟住佢同佢講話，我拍功夫啊，咁咧就講中國嘅傳統武術嚟嘅。即係咁當然啦，後尾冇咗洪金寶就做唔到啦，係咪啊？譚腿係咪？跟住你見到嘅就係鐵線拳係咪啊？跟住就五龍八卦棍，其實係中國。功夫咧，你即係如果有留意咧，開頭嗰啲真係功夫嚟噶，之後嗰啲咧就粵語殘片嗰啲，噔噔噔噔噔噔，即係咁樣噶。其實係動畫嚟嘅，之後就變咗漫畫咁啊，因為趕時間啊嘛。係啊，呢個咪係所謂嘅分別咯。係咪啊？人哋會知道噶，你拍套電影嘅誠意喺邊度？其實功夫後邊嗰半橛咧。我覺得麻麻地好睇，同埋呢個劇情係甩咗 beat 嘅。係啊，你唔覺得後面好快啊？即係嗰個劇情，一嚟就已經死幾件啦，跟住然後咧去到後面咧就剩翻阿周星馳同埋嗰兩公婆啫嘛，好快啊！嗰啲劇情就係趕時間。所以咧周星馳嘅偉大咧。
即係喺電影界啦，你唔好講佢人品啊，人品啊見仁見智，我唔識佢，我唔敢膽評佢。但係咧下低有位黃小姐佢話啦，功夫女足啊，周星馳為咗謝賢停更1日宣傳，係咪啊？咁當然啦，你話吳孟達同佢交惡其實冇嗌交嘅，不過喂我要揾你幫手，你幫唔到手，咁我唔揾你啦，係嘛？咁你咁撚忙，咁咪完咗件事咯，其實係咁咋。到最後尾阿大哥佢嗰時拍嗰套咩嘛？咩地球啲乜 Q 嘢啊嘛？嗰套阿吳孟達，所以冇期啊嘛，係嘛？冇記錯。咁冇期未完咯。係啊。係咪啊？唔一定話要成日見得到嘅朋友，邊有成日見得到㗎？我同阿陳大雲除咗晚晚做節目，我冇成日見得到打電話俾你㗎。隨時就有輪時有嘅。我同阿思豪都電話都好少，話最多叫幫買演唱會飛嘅啫，大佬。係咪朋友真係唔需要？即係你唔使講到阿周星馳啊，冇人冇物啦，係咪啊？屌出街驚俾人打，要戴口罩鬼鬼祟祟啊！咁你又第一時間你又趌鳩阿都姐啦，係咪啊？吉阿都姐啦，唉，大部分明星出街都戴口罩㗎啦，嘥氣啦呢啲。係咯，同埋即係根本就同鬼鬼祟祟無關㗎嘛。而佢哋咁樣做係真係為咗個治安問題啊嘛，大佬，真係唔想引起咁多騷動啊嘛。而佢嘅出現係真係會即係製造好多嘅叫做咩啊？叫保安危機咁嘛，大佬啊，係咪啊？咁啊，我等緊啊，總之咧即係我等緊睇，我唔會喺大陸睇嘅啫。點解大陸睇咧？講睇國語，我唔會睇。如果佢有誠意咧，拍俾我，即係香港人睇咧，佢個版本一定會好好睇。我唔想話睇咗國語版本，因為我唔覺得國語版本從來都唔覺得好笑。而周星馳識用人係點？我哋好記得嗰套叫做乜嘢啊？嗰套叫做九品芝麻官。阿吳啟華係咁噶。即係咧，佢俾咗個劇本同佢講，唔係佢俾，因為王晶嘅，佢話俾你聽你要做乜做乜，跟住王晶咧，佢就同佢哋講，嗱你咧就方唐鏡你撞棍嚟嘅，咁我同你會頂撞嘅，頂撞嘅，咁我會擺資料出嚟，跟住阿吳啟華佢自己加嘅，即係自己加嘅戲，就係我跳出又跳入，係咪啊？有本事你打我，你吹啊！你吹啊，係啊，吹啊！有本事你打我咧，就係周星馳加嘅。但係佢之前啦，係咪啊？跳出又跳入，係咪啊？呢啲係阿吳啟華加，跟住佢更加講，你唔好以為咧醬爆咧係我加落去㗎。其實所有醬爆嘅對白係醬爆自己諗嘅。我聽過，我覺得得，跟住俾佢做㗎。係啊，同埋邊個啊？嗰個叫做嗰個叫做咩江咩江啊？嗰個馮咩江啊？馮啟咩江啊？嗰個叫做嗰個導演咧，咪喺呢個功夫裏面啊，馮小剛。咁阿周星馳講話，喂，佢嗰啲戲我冇加落去啊，我淨係叫佢同條女咧，就即係嗰個女仔咧，就咁行嘅啫。咁啊，馮小剛唔知點解咧，將隻手咧就放喺人哋個囉柚嗰度咁樣。咁啊，我咧就唔反對嘅。咁嗰條女即係嗰個女咧都冇意見咧，咁我咪照影咯咁樣。係啊，其實係好自然嘅，即係因為佢話，喂，作為一個軍閥係咪啊？作為一個仆街，喂，佢做啲咁嘅嘢係好正常。馮小剛係本色演出，佢係咁講嘅。佢話喂，咁即係話咧，好多戲裏面咧，佢係盡量係俾你哋去發揮啊。嗱，有一個角色啦，即係講啲小故事啦。佢嘅勁係我知道你得，我揾你做。佢容許你做，而出嚟嘅效果我覺得 OK 嘅就行。就以少林足球佢個導演即係編劇啦，未出嚟嘅。跟住大家打嘅，喂，明格，跟住佢咪喺條褲嗰度咧跌咗個士巴拿落嚟嘅，係，同埋跌個錘仔咧，呢個係劇本嚟嘅，周星馳嘅劇本，但係嗰個本身就係編劇導演就係周星馳嘅，佢攞起個
士巴拿嘅時候，佢話咧，我作為一個汽車修理員咧，我有一個士巴拿係好合理。呢句對白係臨時加㗎，嗰個演員自己加㗎。係啊，仲有喺西遊降魔篇係咪啊？佢嗰個叫做乜鬼啊？我成日都講唔出佢個咩瘋狂的石頭嗰個係啦係啊，嗰條友喂嗰條友咪自己係咁加戲咯，即係喺裏面跳舞嗰 part 佢自己加落去噶嘛，係咪啊？我又幾得意喎，咁我冇 cut 嘅，你咪繼續做咯，係咪？佢同阿舒淇兩個做得好好啊嘛，嗰段戲係啊。即係佢揾演員嘅眼光好獨到，佢知你嘅能力去到邊度，你會幫我加到戲啊！你留意下，頭先我講嗰啲係做出嚟嘅效果，佢俾咗個場景你，俾咗個故事你，佢俾你做，你有本事你加到你自己你就出，唔單止係佢俾位你上，而係你把握到呢個機會，你都會上到。咁當然有啲得，有啲唔得啊！陳國軍啊唔撚得啦，屌你老味，攤喺度仲要戴個眼鏡。係咪啊？即係喂，呢啲真係唔撚得啦，所以你見到唔係好噶，但係你睇下田雞咪好咯，係啊，係咪啊？分分鐘幾個晚上，即係人哋係俾咗個平台你，亦都知你嘅能力去到邊，你去做，所以你見到李尚正，喂屌，真係搞唔緊掂，係好撚好，係咪啊？你好簡單啫嘛！美人魚最好笑嗰段邊啊？李尚正同文章兩個，美人魚啊咩旁觀點，成為咗而家整個短視頻啊廣告啊嘅萬能 key 嚟㗎。係，同埋嗰個喜劇，即係嗰個咩《西遊》嗰個降魔篇咧，記唔記得咧？有一段咧，咪就係嗰個你頭先講嗰條友嗰個四眼仔啊！即係打爆你副眼鏡嗰個四眼仔咧，嗰個咧，嗰個咧未喺裏面咧，未嗰個叫咩啊？嗰個叫死啦，我都唔記得叫咩名。佢咪喺個搖板嗰度轉緊嘅，佢係不停係要捉住啲嘢噶嘛，由佢細佬開始一路畫到落個鼻哥窿嗰度噶嘛。其實嗰段嘢都係好睇嘅，而佢嗰啲設計係令到你會好投入地覺得。即係因為有一種好笑咧，其實叫做有一種痛啊，叫做好笑啊。即係例如有啲人行下撞到燈柱，你會覺得好痛，但係你會有覺得好笑嘅感覺㗎。係啊，呢一種。有時有啲短視頻啊，有啲人即係做埋啲危險動作啊，咁自己又撲咗喺度啊，嗰啲其實係好笑㗎嘛。就算依排都有啦，有一段片出咗嚟話，有個人睇完蜘蛛俠。佢咧就擒過嗰個樓梯跳落去，佢自己撲咗喺度，咪又係俾人笑到佢碌地咯。係啊，所以你冇辦法㗎，經典咧係好多嘅偶然撞出嚟，計算未必得。所以咧乜嘢叫商業電影？佢知道你嘅能力，知道嗰個火花喺邊度。